Thank you， 唔該曬兩位。嗱，遠處見到非常之明豔動人嘅 Lisa 姐，汪明荃有請。Hello Lisa 姐你好。嗱，今晚嘅司儀之一啦，亦都係我哋每一年咧，台慶我哋嘅台慶大日子咧，真係一定要有 Lisa 姐助陣啦。Hello Lisa 姐你好。Lisa 姐你好，好。我哋先喺中間啦，俾咁多位嘅傳媒朋友影張靚相先啊。嗱，Lisa 姐嘅髮型上面亦都有少少心思喎，見到係有少少粉紅色嘅閃粉喺度㗎，襯翻套衫啊！好，我哋先望一望右手邊嘅鏡頭啊。好 ，Lisa 姐先望一望右手邊啊。右手邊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再順住過去中間嘅鏡頭，中間嘅。好，再嚟就係左手邊嘅攝影師，我哋見到咧好多攝影師朋友啦，見到阿姐咁靚，想同佢影翻多啲靚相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好多司儀咧，佢哋嗰個色通都係非常之襯嘅喎。係啊，今次 Lisa 姐就係迷人 Pink Lady 啊，再加有少少金色嘅點綴，非常之唔該晒，唔該晒 Lisa 姐。仲有髮型好特別，粉紅色閃粉。啊，好靚啊 Lisa 姐，唔該晒。 Thank you， 唔該晒 Lisa 姐 ，Thank you。好，跟住落嚟啦，我哋有請張振樂同埋蔡思貝。Hello 兩位。Sisley 呢套衫嘅顏色非常特別啊，天藍色啊，盡顯佢嘅身形㗎。哇，點樣形容兩位好咧？好拍檔啦，好兄弟啦，好閨蜜啦。講咗咁耐，佢最想講係靚仔同埋靚女。點解張振樂你又咁靚仔㗎？咁靚仔得唔得㗎？啊，仲有思貝。思貝今日咧性感之餘咧，亦都係有一陣型格滲透出嚟啊！好，我哋望完左手邊嘅鏡頭之後咧，我哋望向中間嘅鏡頭啦，係啦。好，再到右手邊嘅鏡頭啊！唔該曬咁多位。好，下一組有袁偉豪、黃敏奕，有請兩位。嗱，今晚兩位咧好似都係評審之一嚟嘅喎，睇嚟佢哋咧就要落足眼力啦，同埋睇下究竟邊位成為今晚香港小姐再競選嘅冠軍啦。好啦，兩位我哋望一望左手邊嘅鏡頭啊！啊，兩位咧而家都係喺法證先鋒五裏面啊，有好精彩嘅演出啦。哇，井 Sir 今日嗰個打扮好唔同啊！好，我哋左手邊啊，跟住落嚟再到中間嘅鏡頭，唔該兩位，我哋望向中間啊！好，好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再到右手邊望多一張啊，我哋唔該晒兩位 ，thank you。Thank you， 唔該晒，有請下一組 Louis Yan、陳志堯、Yoyo、高海寧、蔣嘉文同埋少初。嗱 ，Yoyo 向來咧喺紅地毯上面咧都非常之受矚目，因為佢嘅晚裝永遠都係非常之靚同性感㗎。有請五位喺中間俾大今晚家影張幾位咧？靚相先。我先喺中間度啊。好，我喺中間望一望左手邊嘅鏡頭啊。嗱，原來全部都暗藏玄機啊！少初同埋高領套衫咧都係透視裝嚟㗎。好，左手邊之後咧，我哋再望下中間嘅鏡頭。好，中間之後咧，再到右手邊啊！五位今晚咧將會帶嚟咧非常精彩嘅魔術表演啊！之前咧佢哋都大賣關子㗎。好，右手邊。好，左手邊影多張。好，唔該曬咁多好，唔位。該晒，到下一組啦，哇非常之老友鬼鬼啊！呢三位。唔該曬咁多位 ，thank you。好，跟住輪到下一組啦，我哋見到有周家樂、陳奕同埋 JW 嘅，有請。好，稍等。我哋見到咧 Yoyo 咧今日都非常之性感。係啊，向來都係紅地毯最矚目嘅其中一位嚟㗎，真係非常之 fit 啊！唔知今晚魔術表演會見到佢變啲乜嘢咧？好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好，跟住落嚟啦，我哋有痞子殿下嘅咁多位啊，有陳瑩、周家樂同埋 JW 嘅，有請三位。非常之老友啦，不過唔知點解咧，家樂咧有兩位美女相伴都好似有啲緊張喎。冇理由啊，佢應該慣咗㗎啦。好啦，我哋先望一望左手邊嘅鏡頭啊，我哋一齊。
好，我哋統一視線望一望左手邊嘅，唔該。好，跟住望中間嘅鏡頭，唔該。好，中間嘅攝影師鏡頭。跟住再到右手邊嘅，我哋一齊望一望右手邊。哇！兩姊妹原來都係有一啲驚喜俾到大家喎，背後。嗱，周嘉樂係冇變過 pose 嘅佢。好，唔該晒。好 ，thank you 三位，唔該晒。Thank you。哇，跟住落嚟犀利啦！我哋有請陳山聰同埋胡定欣。哇，兩位咧，佢哋每一年咧台慶嗰個打扮咧都係潮流指標嚟㗎。今年山聰就係全黑啊，型格啊，非常之。係啊。好，兩位啦，我哋喺中間啦，就俾左手邊嘅全部朋友影張相先。我哋一齊望向左手邊啊！非常之 gentleman 啊！好，我哋望向左手邊嘅，左手邊嘅。左手邊，跟住再到中間嘅鏡頭。之後咧，再到右手邊啊！好，再嚟左手邊一張啊！好，唔該晒兩位 ，thank you。有請下一組陳展鵬同埋李佳芯，有請兩位打呢非常之優雅呢套紫色嘅晚裝，襯上佢雪白嘅肌膚啊！有請兩位。好啦，我哋先企喺中間啦，俾咁多位傳媒朋友影相下。好，先望一望左手邊。之後咧，再到中間嘅攝影師朋友。突然之間覺得展鵬好官仔骨骨啊！喺套劇入邊嘅相差太大啦。仲有右手邊嘅鏡頭啊！最近咧喺超能使者入面啦，展鵬咧真係哇，令到好多觀眾流下好多感動嘅眼淚啊！好，再望一望左手邊啊！好，唔該晒兩位 ，thank you。跟住落嚟啦，我哋有陳豪同埋張希文㗎，有請兩位。嗱，兩位咧嗰個顏色咧，亦都係好有心思襯咗㗎。Hello， 兩位。非常之 bling bling 啊！好，我哋咧可以行前多一步啊，兩位前多一步，係，唔該晒。好，我哋一齊咧先望向左手邊啊。好，我哋左手邊之後咧就到中間嘅鏡頭啦。跟住再到右手邊，望一望左手邊啊！再次唔該。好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兩位。嚟到最後一組嘅組合啦，就有譚俊彥 Sean 同埋林夏薇。有請我哋嘅視帝同埋視後兩位啦，華麗登上我哋嘅紅地毯啊！有請兩位。今日阿 Sean 個造型非常之跳脫啊！跳脫。好，企喺中間俾傳媒朋友影張相先。見到佢喺首飾方面都有落啲心思嘅，有條珍珠鏈嘅噃。好，我哋一齊望向左手邊啊，兩位。好，再望向右手邊啊。微微嘅 pattern 亦都非常之 sharp 啊！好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兩位，thank you。